對於抗氧化物、抗氧化劑或者身體嘅氧化力差，會對於我哋身體有啲咩影響啦，亦都知道咗究竟我哋有啲乜嘢嘅產品會幫到大家啦。咁 Prism 出嚟啦，咁我哋要點樣運用佢去幫助大家知道點樣去 test 翻嚟嘅健康指數咧？咁其實就係要知道 Prism 有啲乜嘢優勢先啦。咁我哋嘅 Prism IO 啦，其實大家有冇發現我哋個 logo 有啲唔同咗？因為我哋已經係連續第2年榮獲全球排名第1嘅居家美容儀品牌嚟㗎啦，就係啦，今年已經係連續第2年啦。嚇？係啊，之前我哋個 claim 轉咗嘛，我哋而家係家用美容儀同埋保健美容儀啊嘛。之前就淨係家用美容儀，係啦，我哋 upgrade 咗嘅 claims 已經係 upgrade 緊第2年啦，係啦 ，Beauty and Wellness Device 全球係我哋成個 New Skin 嘅呢個品牌，所以係全球性嘅一個數字嚟嘅，係啦。你講個排名係講個科技咧，定係講個銷售？銷售係啦。好，咁就20幾年嚟，我哋不斷咁，其實由2003年開始就已經有第一代嘅 scanner 㗎啦。有冇人已經用過第一代嘅 scanner？ 好多人都有用過。係啦，就咁多年以嚟，我哋一路都有去進步啦、進化啦，希望我哋嘅 scanner 係越嚟越便利啦。我聽講第一代嘅 scanner 開機要1個鐘啊，係咪？開機要1個鐘，而家大家一陣間只係開機，我1秒就開到俾大家啦。所以我哋由1個鐘已經慢慢進化到1秒就已經開到機。當初可能做一個 scanner 要幾耐？3分鐘，第一代要3分鐘。我哋而家15秒就可以做到1個 scanning 啦。咁我哋咁好嘅便利，都係希望大家可以即係更加好咁樣運用我哋公司一個咁特別嘅 technology， 去幫助大家做到更多嘅推廣啦，更加多嘅一啲 recruitment 啊、closing 啊等等嘅。咁頭先都講咗啦，而家只需要15秒就已經可以幫助自己、幫助大家身邊嘅家人、朋友、同事去知道自己嘅健康嘅一個狀況係點樣樣啦。所以係隨時隨地，無論大家喺邊都可以拎到 Prism 出去，幫到身邊嘅人，甚至乎你等緊巴士啊、等緊位食飯啊，都可以拎部 Prism 出嚟，都已經係可以幫助大家身邊嘅人係知道佢哋嘅健康嘅一個狀況係點樣樣。咁多年以嚟，我哋其實一直都做咗好多唔同嘅科研啦，甚至乎我哋嘅科研其實仲做緊㗎。其實我哋都仲同幾間大學去合作緊啦，去做翻多啲嘅一啲 clinical 啦，去等大家係有多啲嘅一啲 supporting 啦，towards 我哋呢個嘅 Prism IO 咁樣樣。咁所以未來嘅 training 我哋都會有更加多嘅一啲新嘅一啲研究係會帶到俾大家啦，甚至乎12月嘅 BOM 啦，我哋有重量級嘅嘉賓會出現啦，咁佢都會幫我哋去即係再講翻多少少我哋一啲科研嗰方面最新嘅一啲發展嘅。咁我哋其實成個 Prism IO 佢入邊用嘅工程啦、用嘅 technology、用嘅技術啦，都係一個全新嘅一個 upgrade 版嚟㗎啦。呢幾年成日都講 AI 㗎啦，我哋嘅 Prism IO 亦都唔例外，入邊亦都係用咗好多嘅 AI 嘅一啲技術喺入邊嘅，入邊都用咗一個 AI 嘅演算法啦，結合埋我哋咁多年嚟嘅一個拉曼光譜嘅一個技術啦，咁然之後就先至可以咁快、咁輕便咁樣樣，俾大家可以喺15秒度就已經知道自己嘅一個健康指數係點樣樣。咁所以大家都會想知道究竟佢用咗一個乜嘢嘅 technology 咧？我哋叫佢做一個高光譜嘅一個吸收嘅一個分析啦。咁其實拆開部機，佢入邊啦就會有2個叫做 photodiode 嘅儀器啦，中文叫做光電二極體。咁大家想像為一個 sensor 先啦。咁我哋有2個唔同嘅 sensor 嘅。
咁我哋亦都係會有個 LED 啦，會射啲燈出嚟啦，大家會見到 prism 中間嘅位置佢咪會發光嘅，咁佢有5顏6色嘅光，咁其實就係靠呢5個嘅 LED 燈佢去發射唔同嘅一啲顏色嘅燈出嚟，咁呢啲燈就會去到我哋嘅皮膚上面啦。咁去到皮膚上面，我哋就會再反射翻，因為我哋皮膚可能會吸收咗一啲光啦，然之後佢就會再反射翻落去呢一個嘅 photodiode 入邊，咁再會有個儀器去分析翻我哋反射翻出嚟嘅光，佢有咩嘅佢入邊嘅數據啦，從而再去演算翻，再去睇翻我哋嘅一個健康指數，我哋嘅 Prism Score 係啲乜嘢嘢嘅。咁所以我哋會有2個嘅顯示即係2個嘅測量儀啦，一個就係測量翻部機射咗幾多光入去我哋嘅皮膚度，另外一個就係去測量翻我哋嘅皮膚反射翻幾多光入去個儀器度，然之後佢就再去做佢嘅 AI 嘅一啲演算法啦。咁所以我哋而家嘅 Prism IO 係利用咗我哋咁多年，由2003年開始咁多年嘅 scanner， 我哋嘅一個測量嘅數據，加埋我哋嘅一個拉曼光譜嘅一個數據庫，再結合埋 AI 就可以演算到去揾到我哋嘅 Prism Score， 我哋嘅健康指數係啲乜嘢嘢？係。頭先講20萬，唔係2100萬。2000萬200萬測量數據，即係我哋2100萬係咁多年做嘅 scanning 嘅數據。唔係你2000萬次 scan 入邊攞咗20萬次以上嘅數據。因為我哋諗有啲數據佢冇一個喺個 database 嗰度，係我哋個 database 入邊會有咁多嘅數據咁樣。好，咁就當然啦，好多人會用 Prism 嚟再同 S3 去做一個 comparison 啦咁其實我哋當然都已經幫大家做咗呢個 comparison 㗎啦。咁其實就我哋有一個嘅 clinical 嘅數字啦，就係佢哋都係有去用一啲嘅產品啦，咁然之後佢哋都會同時間去 check 翻佢哋嘅一個 Prism 嘅 score 同埋我哋嘅S3 嘅一個指數，佢哋嘅一個分別啦。咁其實你見到佢哋嗰個上升嘅幅度啦，基本上咧都係非常之一致嘅，係啦。咁所以就唔需要擔心就話 S3 測出嚟同埋 Prism 測出嚟嘅數據會有一個差異性喺度啦。咁大家會用 Prism 去 check 或者用 S3， 其實咁多年以嚟啦，大家都係會講佢 check 咩嘢啊？抗氧化指數係啦，或者類胡蘿蔔素咁樣。咁不過我哋而家其實背後做咗好多嘅一啲 research 之後，發現佢唔單止係淨係 check 緊我哋嘅抗氧化健康，唔單止係 check 緊我哋嘅類胡蘿蔔指數嘅一個高低。其實佢係一個 check 緊我哋全身嘅一個身體嘅一個健康指數嘅，呢個都係希望大家會可以記住，或者知道其實 Prism 係幫助大家 check 緊啲乜嘢嘢。咁點解我咁講呢？咁其實我哋去收集翻咁多年我哋嘅數據嘅時候，就發現咗其實我哋嘅分數啦，我哋嘅運動好唔好啦，我哋嘅生活習慣啦，我哋有冇食營養補充品啦，甚至乎我哋嘅體重啦，都係影響緊我哋成個嘅分數嘅。咁我哋嘅呢個大家可能都有見過或者曾經聽過佢哋嘅一啲 present 㗎啦。呢個咧就係其實全球性由2002年去到2024年嘅一個數據啦，全球性嘅數據。咁你見到其實大部分嘅人啦，佢哋都係有待改善嘅，因為都仲係喺呢啲10000、20000分嘅人士係比較多啲咁樣。咁我哋咧去收集咗好多佢哋嘅一啲生活習慣啦。咁我哋咧上面就會寫咗啦。如果嗰一班人佢哋係冇食營養補充品啦，呢度特別就係睇 Life Pack 啦，佢哋冇食 Life Pack， 每一日食嘅蔬果亦都係少於2份，同埋係處於一個高 BMI， 即係可能有過重啦、超重肥胖嘅問題啦。
加埋有食煙嘅話，咁你會見到個 trend 就係非常之低啦。佢哋會有個紅色嘅分數啦。咁好啦，假設佢哋戒咗煙啦，咁你見到其實已經高翻少少咯喎，開始轉去一個黃色、橙色嘅一個部，即係嗰個位置會多咗啲咯喎。咁假設佢哋再健康啲啦，佢哋減咗肥，係啦，佢哋個 BMI 去翻一個正常嘅水平，又會更加多嘅人係去翻一個黃色、綠色嘅個區域咯喎。咁所以其實單淨係靠改善 BMI 都已經係可以改善到我哋嘅 PRISM score 嘅。咁大家都會知道我哋有咩系列嘅產品幫助體重管理啊 ？TRME。咁不過頭先 Karen 提嗰6大產品入邊有冇 TRME 啊？冇 TRME 嘅，係啦。咁不過 TRME 對於我哋個分數有冇幫助？其實係有嘅喎。咁佢係間接地，其實係透過幫助咗我哋去改善咗我哋嘅體重、我哋嘅身形管理，其實都係可以幫助我哋去改善到我哋成個嘅健康指數嘅。咁我哋去做呢啲研究嘅時候，就去即係睇翻佢哋嘅 scan score 啦，再去睇翻佢哋嘅體重啊，佢哋嘅身形啊咁樣樣。咁我哋就會發現咗，當佢哋係一啲即係比較BMI 高而係肥胖嘅一啲人士，可能脂肪比較高嘅人士，佢哋可能佢哋嘅免疫系統、佢哋嘅炎症反應係會比較差啲嘅，佢哋身體嘅氧化壓力都會隨之而比較高啲。而佢哋如果係身形比較健康嘅，體重係正常嘅，咁佢哋嘅炎症反應又會低啲啦。佢哋本身身體入邊嘅氧化壓力亦都係會低啲。咁佢哋嘅scanner 嘅一個分數自然咧，亦都係會有一個高啲。咁所以咧，我哋係會見到一個 correlation 喺度㗎。我哋嘅體重同埋我哋嘅 scan score 係有關係嘅。嗱，雖然 TRME 唔係話我入邊有類胡蘿蔔素，我食完之後直接幫我增加咗我嘅指數。嗱，可能大家個 concept 就係我食咗類胡蘿蔔素，我食咗supplement我咪高咯。不過唔係嘅，如果我係內在我改善咗自己整體嘅氧化壓力，我改善咗我嘅身形，甚至乎可能我瞓覺瞓得好咗，我嘅壓力少咗，我都已經係可以改善到我嘅分數嘅。所以大家去睇我哋嘅 product 去點樣做個 linkage 嘅時候，其實係可以望得再遠啲，係啦，望得再多啲。只要我哋身體唔同嘅機能係有所進步嘅時候，都可以透過 PRISM 去反映到出嚟，喺我哋個健康指數嗰度去反映到出嚟嘅。好，繼續落啦。我唔單止戒咗煙，我仲減埋肥，我仲食多啲嘅生果蔬菜嘅時候，咁就會見到我慢慢已經由一個可能頭先比較多黃色嘅地方，已經慢慢開始多咗綠色同埋藍色嘅一個分數出嚟啦。我再努力啲，我食埋 supplement 啦，我食埋我嘅 Life Pack。我哋正常建議Life Pack 一日食咗包2包，係啦，不過佢呢個就一日食咗1包先，係啦。咁你已經見到會多咗好多紫色嘅朋友出現咗㗎啦，紅色嗰啲基本上都跌到冇乜㗎，跌到8%㗎啦。你同翻頭先食煙嗰啲人去比嘅時候，咁如果我所有嘢做足晒，每日2包 Life Pack，有埋生果，有埋正常嘅健康嘅體重，冇不良嘅生活習慣嘅時候，就會越嚟越多紫色嘅高分嘅人士出現啦，甚至乎即係就算 average 啲嘅朋友，可能佢哋都有一個綠色嘅範圍。比起頭先一開始全球性嘅數據嚟講，大多數可能落喺橙色、黃色嘅嗰啲範圍，已經係多咗好多㗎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嘅掃描結果嘅一個 chart 啦，其實都係想反映俾大家睇。除咗我哋嘅好好嘅 supplement 之外，除咗頭先 Karen 提過嘅6大嘅有 SCS 認證、有 PRISM 認證嘅 supplement 之外，其實公司基本上所有系列唔同嘅產品，我哋嘅生活習慣、我哋嘅體重管理，全部都係會幫助到大家，係反映咗喺個 PRISM score 入邊嘅。佢係可以幫助到我哋去即係反映翻你嘅朋友你自己佢唔同嘅一個生活方式係可以帶嚟啲乜嘢嘅影響嘅。
好啦，咁就講關於 Prism 嘅上面嘅一啲科研啊，呢啲咧就講完啦。到之後咧就到今日嘅戲肉啦，就係、我哋攞部 Prism 喺手嘅，或者我哋講下個 app 入邊，而家暫時大概呢一刻我哋呢一個 beta version 啦，我哋叫做大家可以 expect 到啲乜嘢嘢啦。咁一開始就少少 tips 先啦，咁就係都係嗰啲唔好將佢講為一啲嘅醫療器材啊等等啦，我哋個儀器都仍然係申請緊一個嘅專利啦等等，咁就希望大家唔好破壞佢咯，我相信大家都應該唔會拆開部機個內部嚟睇下㗎啦，你就要拆咗都唔好揾翻我，因為我都唔會識得幫你裝翻㗎啦，好，咁就亦都係希望大家攞到 Prism 喺手。都係真係同我哋做翻多啲嘅 sharing 係啦，包括同出邊我哋好大嘅 Prism， 我哋嘅同事們落咗好多心機去做嘅一啲decoration 啦，都係希望大家可以做翻多啲嘅啲分享嘅。咁可以點樣分享就呢度有少少建議啦。咁當然呢度嘅建議就好 boring 嘅，我相信係唔夠大家自己去諗，大家拍嘅片咁有創意嘅。咁我都期待見到大家比較有創意嘅發揮。好，咁就一陣間可以收到 Prism 嘅朋友，大家會有個好精美嘅小包裝啦。咁入邊會有我哋嘅 Prism 部機啦，當然咁而且咧，大家見到佢含住咗 beta 呢個 version 嘅，係啦，所以大家一定要玩嘅。佢流出咗市面，我哋會揾得翻嘅。咁就入邊都會有一個說明卡啦，即係都會有個 QR code 俾大家去裝翻個 app。咁不過大家唔需要擔心嘅，今日在座喺度會攞到機嘅朋友，我哋下面嘅同事會幫大家去 download 翻個 app， 係啦，即刻去教大家點樣用個 app 㗎啦。咁都會有我哋嘅清潔布啊、充電線啊等等啦。咁而家我哋呢個叫做 DVT 嘅一個體驗版本啦，咁就暫時就淨係支援 Apple iOS 嘅電話或者 iPad 嘅，不過 official 嘅版本唔需要擔心 ，Android 都會支援嘅，係啦，係呢一個 version 我哋暫時淨係支援 Apple 啫。好，咁就 Prism 我相信呢啲大家都已經認識㗎啦，電源掣就嗰度一個少少嘅，撳一下就得㗎啦，唔需要長按嘅。我頭先講過1秒開機，真係1秒開機，撳一下就開機㗎啦。咁隔離就有 USB-C 嘅充電啦。咁就我哋嘅掃描鏡頭同埋我哋嘅指示燈就係咁簡單，完全冇複雜嘅嘢嘅。最複雜嘅嘢都喺晒入邊，大家唔拆開部機都唔會見到嘅。好，邊隻手指會係最好啊？我哋暫時建議就食指嘅，統一都係食指。咁不過將來其實你用開邊隻手指都冇乜所謂，係啦。即係印度人點解唔會用呢隻？好，咁就我講到邊啦？打亂咗嘅。好，咁就係啦。呢啲充電嘅嘢，我相信大家都會識得插電㗎啦。咁如果大家中間用嘅時候，你見到佢閃一盞紅色燈嘅話，即係佢電量唔夠啦。咁記得大家去插翻電啦，咁就 OK 㗎。咁就呢一度我哋即係都有啲朋友可能係幫人攞機，然之後再俾大家再俾翻佢哋啦。咁所以呢一度都同大家講多少少先。咁就係我哋個小包裝入邊都會有一張卡嘅。咁上面已經有個 QR code 就係 for 個 app download 嘅。咁想爭取時間嘅朋友都可以 scan 咗個 QR code 先嘅。咁佢就會去 link 咗去我哋嘅 test flight Apple 嘅一個 app 叫做 test flight 入邊嘅。咁就呢個 test flight 啦，咁其實就要先下載咗個 test flight， 再喺 test flight 入邊下載我哋嘅 Prism 嘅呢個 beta app 嘅。因為佢係未正式喺 App Store 上架嘅一個 app， 咁所以未喺 App Store 正式上架嘅 app 咧，都可以喺個 test flight 嗰度先至用到嘅。嗱，咁不過大家都唔需要擔心嘅，一陣間同事們都會逐一步一步幫大家去裝㗎啦，係以免可能有啲朋友佢哋今日唔喺現場嘅，咁我哋都放翻啲資料喺度俾大家嘅啫。
咁開咗機之後，咁就make sure 大家手機嘅藍牙係開咗啦，咁然之後就可以做連接啦。咁就睇翻個機身編號係啲乜嘢嘢啦，我哋會有 SN 一個 SN number， 後面就會有最尾嗰4個字，就會喺呢一度係顯示咗喺度㗎啦。咁就 connect 翻，因為大家一陣間可能好多部機喺現場時候做 connect 嘅時候，就要 make sure 自己就係 connect 到啱正確嘅嗰一部機啦。咁而家幾個 version 咧，其實我哋咧最主要就有2個 function 嘅。第一個 function 就係 scan myself 啦，第2個 function 咧就係 scan a friend 咁樣嘅，係啦。咁另外都有唔同嘅 language 嘅語言可以揀嘅，中文同埋英文，甚至乎大家想用韓文都 OK 嘅。好，咁就揀翻之後，如果連接咗啦，就揀翻你係 scan 自己啦，定係 scan 朋友啦。咁不過我哋而家暫時咧 scan 朋友嘅嗰個 function 咧，我哋就未可以去輸入到朋友嘅嗰個名稱，係啦。咁即係佢唔會 identify 到係朋友 A 定係朋友 B 咁樣嘅。係啦，佢只係 identify 到係你自己本人啦，定係其他人咁樣。咁呢個係我哋個 beta app version 嘅一個，即係佢暫時嘅 function 嚟嘅。到之後啦，咁其實大家就可以再輸入翻係邊個朋友Apple 啊、Amy 啊，定係 Betty 啊咁樣㗎啦。好，咁就操作啦，咁就都非常之簡單㗎啦。開咗機之後啦，咁其實中間就會閃啦，咁就放翻我哋嘅食指上去，咁記住係指腹嘅位置啦，就蓋過晒我哋成個嘅嗰個 screen 嘅嗰個位置啦。咁15秒，咁你會 feel 到少少震動嘅，係啦，呢個係正常嘅，係啦。咁佢個掃描就會自動開始，咁掃描完之後，佢就會再喺 app 啦，同埋喺部機上面啦顯示翻你嘅嗰個燈係邊一個啦，而你個分數就會喺個 app 上面會顯示翻㗎啦。咁就如果你之後佢冇再做 scanning 啦，咁佢就會自己熄機咁樣。咁呢個就係個 app 大致上嘅界面啦，大家都可以望一望。咁一陣間5分鐘之後，大家都可以自己玩㗎啦。咁我係滿分係咩錢啊？滿分而家依個 moment 係1000，係啦，而家依個 moment 係1000。好，咁就呢個 scan a friend 都係我頭先有講過啦，暫時就未可以輸入嗰個名稱嘅，咁不過呢一度都會睇得翻，就係嗰個時間係幾多點咁樣咯，係啦。咁就而家即係呢個就係我頭先講嘅嘢啦，佢唔會同其他人或者其他人名嗰度係做到一個綁定咁樣嘅。咁就呢個都係我頭先講過嘅運作嘅一個方式啦。咁一陣間自己親身去試啦。指腹就係講緊最肥嘟嘟個位置咯，手指中央嘅位置。咁記得隻手指要乾淨啦。我哋用之前可能抹一抹個鏡頭啦，特別係就會有啲指毛啊咁樣啦。咁盡量15秒入邊就唔好喐嚟喐去啦，即係放穩喺部機上面啦咁樣。點樣錫住部機嗰啲就係唔好入水啦，唔好掂佢啦，確保上面冇污跡啦呢一啲啦。咁就如果部機佢輕機啦，咁其實你可以試下插翻個電源之後，就按住嗰個電源掣10秒，咁佢再 reset 翻咁樣樣咯，係啦。咁我哋而家呢一個嘅version 啦，因為即係或者其實日後啦，我哋都係好似我哋嘅Lumi Spa 同埋 Web Spa 咁樣，都係我哋建議都係一部電話 pair 一部 Prism 嘅，係啦，因為佢 link 咗之後，你就要洗機 reset，你先至可以再 link 第2部電話嘅，係啦。咁而家呢一個時間我哋都唔建議大家去洗機，因為我哋係要收翻部機，咁美國都係會再攞翻入邊嘅 data， 係需要做翻一啲數據嘅收集啊咁樣。咁所以我哋而家都淨係可以 link 一部嘅電話。咁如果即係朋友要試嘅，咁就係用你自己個 app 去幫其他朋友去做一個 scanning 咁樣樣咯。咁有份參與我哋嘅一個 trial 嘅 T 們啦，咁其實之後你都會收到一個 feedback@newsin.com 寄出嚟嘅 email 啦，去問翻你對於Prism 嘅一啲用後感啊、使用嘅一個問卷啊咁樣樣嘅，咁所以。